我哋確實咧喺日後處理2012年嘅方案咧，係要考慮是否增加呢個立法會嘅議席。但係當中有幾個關鍵嘅議題係唔輕易解決嘅，應該增加多少嘅議席呢？如果增加嘅話，因為我哋按照人大常委會嗰個決定係有一半一半嘅比例，到底增加啲乜嘢功能界別嘅議席呢？並且增加呢啲議席嘅時候，點樣先有一定嘅民主成分？大家係願意考慮嚟到支持呢？其實主席，我唔低估要達成共識嘅難度，但係為著香港未來嘅發展，總係要盡一切嘅努力嚟到凝聚呢一套嘅共識。有議員係特別問及我哋今後嘅工作時間表。行政長官喺施政報告當中係表示過，將喺2009年上半年咧開展關於2012年政制發展嘅公眾諮詢。喺呢兩天咧，我喺議會內外咧係聽到兩種嘅意見。有議員咧認為我哋係要繼續喺上半年咧開始呢一個嘅諮詢工作；有黨派認為咧，我哋可以稍後。各方發表嘅意見，我哋都會細心考慮。待我哋有進一步關於諮詢工作嘅細節嘅時候咧，會向議會交代嘅。有個別議員所提出嘅意見咧，我希望進一步回應。吳凱儀議員同埋梁家傑議員都係提及到我哋政治委任制度同埋我哋現有管治情況嘅關係。我想重申一下咧，就係我哋喺過去呢幾年發展呢個政治委任嘅制度，其實我哋係想配合2017年落實普選行政長官呢個制度。我哋希望成立咗呢個三層嘅政治委任架構，有局長、有副局長以及第三層嘅政治助理咧。喺2012年選出嘅行政長官，特別係2017年選出普選嘅產生嘅行政長官咧，佢哋有足夠嘅空間去吸納不同黨派以及背景嘅人士參政從政。呢個係如果可以配合以我哋喺立法議會議席數目增加咧，今後喺香港從政嘅渠道就更加寬、更加廣。余若薇議員同埋劉慧卿議員都特別提過呢個國際人權公約以及咧呢個聯合國人權委員會嘅意見。到底公約嘅25条 B 款係咪適用於香港咧？我哋嘅立場係鮮明嘅，係有保留條文。人權委員會去表達嘅只不過係意見。聯合國人權委員會佢唔係國際嘅法庭，佢唔能夠取代喺國際法上嘅立場同埋事實。中國外交部喺1997年向聯合國秘書長所發出嘅召會，這個就體現咗國際法上嘅情況。國際公約的25条 B 款是繼續不適用於香港。劉議員是不應該利用國際人權人士所表達的意見是來到扭曲國際法上的情況。再回應一下黃毓民議員的意見，雖然他現在不在這裡。看來黃議員是對錄音機確實是情有獨鍾，每一次都看一看，但是他好像有點out。因為而家人哋提嘅咧，起碼都係 MP3、MP4 啦，就唔係提錄音機啦。但係咧，我諗佢需要嘅咧，其實係一個助聽器，因為有啲關鍵嘅信息咧，佢好似聽唔到。而家我哋處理呢個政制發展嘅情況，同90年代初已經截然不同，亦都同97過渡之後成立第一屆特區政府嘅情況截然不同。我哋已經黃毓民議員，局長請你坐低。好，黃毓民議員喺呢次會議已經多次唔喺你發言嘅時間咧，你高聲說話。你扮嘅。黃毓民議員，你而家離開呢個會議廳，你唔好再翻嚟。林瑞麟，你扮嘅。黃毓民議員，請你即刻離開。局長，請你繼續。主席，我其實我講嘅道理咧係好顯淺嘅，係人都係有目共睹嘅。
我哋而家處理呢個政制發展嘅情況，已經同90年代初啊，同埋我哋97回歸初期咧自然不同。